聲嘅。咁啊一陣間咧，我哋再玩多一樣嘢，就係試多一樣嘢，就係話可唔可以加個防風罩上去？防風罩上去之後咧，就等大家聽到但係好攰，不過唔夠快，同埋手。YouTuber 即係咁大隻手，咁而家俾大家望下先。我哋而家喺後面就係呢個係個防風嘅呢個就應該係平時喺呢度睇咧睇嗰個賽車比賽，平時賽車比賽睇OK 呢個位睇啲聲唔係得啦。我轉而家。